仲有一箱，仲有咁上面有冇漏嘢啊？上面我冇人啦。好。上船未？開啊！我邊都得啦，邊都得。兩條添啊，唔係雞。係呢啲唔喐嗰啲。佢爆佢咁喎。哇！勾頭勾尾3個勾全送啊4個，我本身有4個勾，好辣。你啲辣嚟嘅啫。佢仲要個嘴嗰度仲要拮咗個勾。係。你又去阿鬼嗰度，哎呀邊個要嚟？啱晒啊，3嚟。棍。9棍喎。我都係喎，我都係9棍喎。呢條唔係好大，條細啲。之前我去食咗幾嚿嚟㗎，已經。正啊！嗨下嗨下。嗨都唔知啊，而家係。好似有少少撞石咁樣咯。唔係落底咩你？一放落去未定㗎，佢已經衝埋嚟啦。啊！你又釣雞魚，我釣垃圾。好難啊！仲我條雞泡啊！我明明頭先唔係呢條㗎。唉，石狗啊！大條少少個撈。大狗啦！呢個已經係。種啊！真係正啊！9匹9過嚟掂兩嘢就走啦。好濁啊！啲水今日係。唔係喎，喂，收下收下，原來9棍嚟嘅喎，咁神奇嘅，好似池仔啊佢。中海冇喎，齋收。唔好甩啊！第一條魚。好啊，第一條唔好跌魚啦，俾下面好啊。第一條雞魚，我叫食咗佢。嚇！隻狗咋？兩粒唔重咯。真係中喎！石狗公喎，原來係。有雞啊！係啊，雞你滾到上時入咗嚟㗎啦，佢個粒魚入住未？架船未定好喎。有冇留機？應該唔知點解雞嚟㗎，係啱唔使。過落雨啦。喂，唔係雞喎，乸嚟㗎喎。喂，大條過你嗰條啊！哎呀，執翻條先。大條骨冇咁多喂，我喎。中途都係捉咗2條雞魚啊。4、5下咯，黐乸線嘅真係。變黐線嘅而家呢啲。啲雞翻嚟啦！差真係差唔多。中雞咯，係。唔使嚟啊！沙拉嚟啊！係真心啊呢啲咯。呢啲都好啊。無啦啦放落去有啊你。三蚊仔，池仔 B 啊！喂，牙帶啊！牙帶依度啊，拎過嚟睇下牙帶。哦，拎過嚟。你掉晒喎！唔係好大條，但係好靈咯。同頭先嗰條差唔多，係咪啊？好靈，呢條真係。哇，兩條啊！咁兩條咩啊？雞嚟喎雞！哇，快啲收上嚟！哇，犀利喎！我喺邊度揾翻嚟嘅？點解突然間有魚啊你？哇！我睇佢哇！呢啲大狗啊！大狗都俾你釣埋啊！邊度你玩啊？整得啊！係咯，雞定咩嚟㗎？雞篩上嚟睇下。雞咯。大條過我好似。啊！好神奇嘅組合。啊！跌埋落水添，花盆入面。哇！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哇！雞啊！咩雞啊？雞啊！兩條啊！我孖雞嚟一條到啊！一大一細啊！好撚重啊，今爺！佢俾面咗你啦，我哋俾面咗你啦，好撚重啊剪你。啊！我大隻啫！知啊，唔係喎，我落咗嚟嗰啲。
我真係中咗噃，真係痛啊！啫，唔知道啦，唔知道。兩條啊！食緊鵝㗎佢，理得你啊！佢食緊鵝㗎，理得你啊！真係食咗好多次啊！點解我都話啦，我話佢游走咗啦。呢咁重嘅都食狗啊！我又話唔係雞啊，但係又係雞喎，細啲嘅雞啫係。雞啊雞啊，嚟咗條雞啊！有雞啊！我條細條啲，中突然間一下咯，佢突然間一下。哇！嗰邊又中啊！你隔離又中又中，哇哇哇！嗰邊又中，我依度又中，唉！跌咗落海啊！快啲放翻去，快啲放翻落去！甩雞啊佢！走雞啊佢！我冇嘢俾你叫細啊喂！兩條啊！兩條咩嚟㗎？雞泡？唔係喎，咩嚟㗎？哇！黐線㗎，又兩條。咩橋今日？呢度釣咗好似2、3條臘啊！呢度又釣咗條大雞，係咪雞魚嚟㗎？攞嚟啦！打嚟好。喂，唔好跌啊！喂，攞撈機，哎呀！哇哇哇，爭啲啊！哇，爭啲，佢爭啲又走遠，係咯。哦，又話鴨嚟嘅，喺邊度揾㗎啦？呢邊又有呢邊，係咪又係斑啊？唔好啊，唔好跌啊，收。係哇哇哇！快啲，係啊，係鴨嚟㗎係嘛？咩嚟㗎？鴨啊！哇！呢個咁好力嘅你呢條好似。喺邊度啊？我大狗啊！又斑又臘又雞啊！阿金剛啊！